中國嘅 market 咧係好 competitive 嘅，亦都好 fierce 嘅。我哋嘅機會咧其實就要揾到咧都唔容易。咁但係反而其實都有一句世界咁大，其實機會有好多嘅。咁我哋睇到咧，其實而家呢個係一個 projection 啦，由可能2024年開始，我哋一路去到2031年咧，其實每年嗰個珠寶 fine jewelry 嘅增長咧係講6.7%。做珠寶同做鑽石，其中一個最緊要嘅就係情感連結。即係點解我哋會想買一粒鑽石俾個顧客？就因為我哋覺得鑽石係一個好好嘅載體，可以承載到呢個情感價值。鑽石嘅 story 係咩？代表永恆嘅愛啊嘛。有科學家講過，最年輕嘅鑽石都已經4億年㗎啦，甚至去到8億年。咁呢個係一個代表好 long lasting 嘅 meaning 嚟㗎。咁你收咗一粒天然嘅鑽石，即係代表你收到一份可以講永無止境嘅愛啦。我哋其實咧應該要將鑽石咧搬去每一個日常嘅場景，我哋大家每一個日常嘅場景，但係我哋通過鑽石點樣令呢啲日常嘅場景變到更加璀璨，將鑽石咧打破結婚嘅界限，去拓展人生嘅場景。我哋做生意最緊要創造客戶，咁我哋點樣為鑽石去創造客戶呢？有一樣嘢嘅啫，第一 product innovation， 第二 marketing。我哋成日講 product innovation and marketing is the only way to create customer。